今日正道嘅經文呢，我哋會繼續睇喺舊約裏面嘅十誡。經文嘅出處喺出埃及記20章13節，經文記載不可殺人。我哋將時間交俾杜顯忠牧師。各位朋友、弟兄姊妹平安。出邊天氣唔係幾好啊，原先好暖和嘅一個禮拜，今日又變得有啲嘅凍凍地、涼涼地，係嘛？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嘅出埃及記20章當中嘅神嘅10句説話嘅第6句嘅説話咯。咁我哋回顧一下，我哋由第1句到第4句，神教導我哋，或者神喺嗰10句説話前4句係講到人同神嘅關係。咁咧就由第5句嘅説話，即係第5誡啦，嚟到第10誡咧，就係講緊人同人之間應有嗰個嘅倫理啊。咁因為人同神嘅關係呢，就係人同人嘅關係嘅基礎。即係如果人同神嘅關係有問題，出咗問題，咁人同人嘅關係再好都不合乎神嗰個嘅教導，嗰個嘅旨意。我哋今日嚟到睇呢個嘅第6誡，或者神所講嘅第6句嘅説話，好簡短，不可殺人。如果你就咁睇呢一誡嘅話，或者係睇呢句嘅説話嘅話，好律法主義，係嘛？即係好律法，不可殺人。咁到底不可殺人係咩意思呢？或者係應該我哋點樣嚟到理解呢？係咪淨係就咁字面唔可以殺人？咁如果講唔可以殺人嘅話，對於我哋在座嚟講係意義唔係好大㗎，係嘛？我相信我哋每一個人都唔會係做出殺人嘅事啦，係咪？即係如果我哋就咁從字面嚟到去睇嘅話呢，咁我哋覺得即係真係得啦。好簡單啫，跟住落嚟呢幾誡係嘛？不可殺人，不可奸人，不可偷盜，不可作假見證，不可陷害人。呢啲好簡單嘅嘢，就咁表面唔使講啦。牧師你落嚟啦，咁係咪就係咁簡單呢？咁或者我哋嘗試嚟到去睇清楚啊，係嘛？咁我哋首先咧就從呢個嘅殺人呢個字咧喺即係希伯來文嗰個嘅意思到底係啲咩嘢呢？咁如果你睇翻我查字典嘅啫嚇，查希伯來文字典嚇。咁殺人呢就係呢度特別指導嘅係謀殺啦，同埋係唔單止謀殺即係殺死咗人啦。咁呢個字呢，即係最詳盡嘅解釋呢，就可以係非法使用武力嚟到去取去他人嘅性命，係咁嘅意思。咁點解謀殺好或者殺死人好？點解係一個咁唔妥，或者係神係要頒布呢個嘅律法嚟到去所禁止嘅呢？咁原來我哋發覺，原來謀殺呢係對神嘅一種嘅攻擊嚟嘅。點解會對神嘅一種攻擊呢？咁我哋揭翻去創世記嚇，創世記呢，當神造人嘅時候呢，我哋睇翻點解會係即係謀殺或者殺人呢？係對神嘅攻擊。創世記造人即係描述神造人嘅時候，喺第1章26、27節嗰度，聖經話俾我哋聽，神話我們要照着我們嘅形象，按着我們嘅樣式造人，使他們管理海裏嘅魚、空中嘅鳥、地上嘅牲畜和全地，並地上所爬嘅一切昆蟲。27節，神就照着自己嘅形象造人，乃是照着他的形象造男造女。
如果我哋睇清楚呢一句嘅聖經，或者睇清楚神造人嗰個嘅喺創世記裏邊嘅描述嘅話咧，原來神話神係照着神自己嘅形象，按住神嘅樣式嚟到去做人。咁好清晰或者係好 obvious 嘅就係人係神造噶嘛，係咪？神造人，神有嗰個嘅主權去做人，所以神造人做出嚟嘅人係屬於神嘅。咁你就會睇到啦，神同人係有界別之分嘅，係嘛？人做唔做到人出嚟啊？你唔好同我講結婚生仔啊，咁做人啊，嗰個係我哋諗嘅咋，我哋講嘅咋。但係如果你從聖經嘅創造嘅角度，係神創造人啊嘛，係嘛？咁如果你睇翻創世記咧，你會發覺係第6日神先造人，咁前邊5日半，即係第6日嘅前半日咧，神係做啲咩噶？做啲物件出嚟噶嘛，做宇宙入邊嘅嘢啊嘛，係嘛？咁而你會睇翻神嗰個創造嗰個嘅 sequence 咧，就係做咗啲物件，做咗啲物，然之後先做人。所以咧，前邊5日半所做嗰啲嘅物咧，嗰啲嘅事物咧，係為人嚟到去創造嘅。係為創造人之後，人可以嚟到去享用或者享受或者係得着嗰啲嘅事物嘅。咁你睇到3個唔同嘅層次啦，係嘛？神、人同埋事物，即係人就喺中間，人可以創造一啲嘅事物，即係 outside of 神嗰個嘅創造嗰啲事物，人可以創造啲咩嘢啊？人可以做張凳啦，係嘛？人可以做個台啦，人可以做呢副眼鏡啦，係嘛？但係人係唔做得到其他嘅人，係嘛？咁而神咧就可以創造所有嘅一切，所以人永遠唔能夠代替咗神嗰個嘅地位。神創造人，神人係嘅生命掌握喺神嘅手中。人嘅生命唔能夠掌握喺人嘅手中，所以點解話如果謀殺或者殺死一個人就係對神嗰個嘅一個嘅攻擊，就係咁嘅原因。如果你再睇落去創世記第9章，同樣講到呢一點。第9章嗰度講第6節，凡流人血的，他的血也必被人所流，因為神造人是照自己形象造的。所以人好尊貴，人係有神嗰個嘅形象，人係有神嗰個形象，但係人尊貴極都唔能夠代替咗神嗰個嘅創造，或者代替咗神對人嗰個嘅主權。再尊貴都唔能夠做出呢一樣嘢。咁所以我哋睇到一開始睇到原來呢個謀殺原來係喺度 against 緊神啊，同神嗰個嘅一個嘅對抗。咁所以當人做出呢個嘅謀殺、殺害、殺人呢啲嘅行為嘅時候咧，係應有得到呢一個嘅報復，即係正如頭先呢個創世記第9章第6節嗰度已經講咗啦，係嘛？凡流人血嘅，他的血必被人所流。咁唔單止咁喎，喺利未記嗰度24章同樣係有講到打死人嘅必被治死嚇，你哋可以翻去睇下呢啲經文。申命記第17章同樣講到，如果有人擅敢不聽從
侍立在耶和華你神面前嘅祭司，或不聽從審判官，那人就必治死。呢個係咩嘢啊？呢個係講到即係嗰啲嘅祭司啊，要嚟到去判斷一啲人嘅做事情啱唔啱。譬如佢啲爭競毆打爭訟嗰啲事件，由祭司神係耶和華神係嚟到去叫啲祭司利未人嚟到作審判官嚟到決定嘅。而如果呢啲嘅祭司審判官所決定判斷嘅人唔認同或者唔信服嘅話呢，就係頭先去到申命記17章10節，若有人擅敢不聽那侍立在耶和華神面前嘅祭司，或不聽從審判官，那人就必被治死。咁如果我哋睇到呢度嘅時候，我哋睇到係啊，殺人係有呢個嘅好嚴重嘅惡果，係嘛？咁所以你睇到舊約嘅聖經都係有講到以牙還牙，以眼還眼，跟住頭先嗰個嘅創世記第9章第6節嗰度講到你流人血，即係以命償命呢一啲嘅教導。咁如果嚟到呢度嘅時候咧，你就會諗到一啲嘅其他嘅情形啦。其他嘅情形係咩咧？哇！咁如果咁講殺人就要即係受到咁重嘅刑罰或者係神咁唔喜悅。咁如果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面對住嘅都有一啲係要被逼殺人嘅事件喎。有冇諗過？有冇諗過係被逼殺人事件係咩嘢啊？譬如你係你係加拿大嘅國民，咁如果你係有一啲嘅後生仔想去嚟到去參軍嘅，係嘛？上到戰場就唔係你死就我活㗎啦，係咪？即係要打仗，一係就打死人，一係就咩啦？咁點樣處理啊？原來聖經都有講喎，喺舊約聖經嘅當中，有提到喎，特別係神頒布嗰個律法當中咧，係容許喺戰場上邊嚟到去殺滅嗰個嘅敵人㗎。嗱，你睇嗰個嘅申命記啊，申命記嗰個嘅13章嗰度有講到13章嗰度講到就話，喺耶和華你神所賜你居住嘅各城中，你若聽人說有些匪類從你們中間嘅一座城出嚟勾引本城嘅居民，說我們不如去侍奉你們素來所不認識嘅別神，你就要探聽查究，細細地訪問，果然是真，準有這可憎惡嘅事行在你們中間，你必要用刀殺那城裏嘅居民，把城裏所有嘅連牲畜都用刀嚟到去殺盡。講緊咩啊？即係話，如果你住喺嗰個地方，即係講緊神嗰個律法係對以色列民講下，你住緊嗰度，如果有啲人嚟到引誘你嚟到去唔再信神啦，去嚟到去敬拜侍奉別的神啦，咁你如果查證佢真係咁嘅時候咧，你就要用刀嚟到殺死嗰個城嘅居民，即係嗰啲嘅唔信神、唔信耶和華神嘅嗰啲嘅城嘅居民。點解啊？因為呢度講到《申命記》13章所講到就係話，摩西話當你哋進入到流奶與蜜之地嘅時候，你唔好要俾那地，唔好俾迦南地嘅原居民佢哋嗰種嘅敬拜嗰個嘅偶像或者敬拜別神嗰樣嘢嚟到影響你哋啊！要將嗰啲嘅拜別神嘅嗰啲嘅人咧，嗰啲城裏邊嘅人咧嚟到去殺咗佢。呢個係神喺呢個嘅律法俾以色列民嘅律法當中有講到。咁就算去到你睇，如果係呢個嘅撒母耳記上咧，
都有講到呢一樣嘢嘅喎。撒母耳記上15章嗰度，撒母耳就對掃羅講啦：耶和華神咧就差遣我膏你為王，治理佢嘅百姓以色列，所以你當聽從耶和華嘅話。萬軍之耶和華如此說：以色列人出埃及嘅時候，喺路上亞瑪力人怎樣待他們，怎樣抵擋他們，我都沒忘。現在你要去擊打亞瑪力人，滅盡他們所有嘅，不可憐恤他們，將男女孩童吃奶嘅，並牛羊駱駝和驢盡行殺死。即係呢個係神俾呢個嘅以色列民嘅一啲嘅帶領話當時以色列民係進呢個嘅迦南地嘅時候，佢哋出埃及進迦南地嘅時候，係路上俾人阻擋，話呢個咪即係好似神好似係一種嘅即係以牙還牙咁嘅一個嘅角色。不過我哋知道神帶領以色列民嚟到去出埃及呢個為奴之家，進入神為佢哋預備嘅流奶與蜜之地呢一個嘅事情上邊，係神嗰個嘅定規。係神嗰個嘅帶領，所以喺沿途上嗰啲嘅阻擋以色列民進到呢個迦南地，或者係進到迦南地嘅時候，要趕出迦南地嘅人嘅時候咧，必須經過嗰啲嘅戰爭。神係唔想佢嘅子民係受到嗰啲拜假神、嗰啲唔信耶和華神嘅嗰啲嘅人、嗰啲嘅居民。嗰啲嘅影響，以致到神有咁嘅一個嘅頒令。聖經當中仲有另外一啲嘅例子，譬如係見到一啲嘅行淫嘅人咧，神喺律法嘅當中，喺利未記當中都講到係要將嗰啲嘅行淫嘅人嚟到去殺死。仲有就係去到民數記，你亦都會發現喺呢個嘅律法嘅當中，神所頒布律法當中，甚至嚟到去容許係咩啊？血債血償呢一個嘅做法。嚟到呢度嘅時候，你會發覺神一方面嚟到去頒布個律法不可殺人。另外一方面，又好似有一啲嘅地方講到神話係可以即係可以有啲人係可以嚟到去殺死嘅。咁即係我哋可能即係如果對聖經即係唔係咁完全嘅了解嘅時候，我哋會發覺，喂，神你有冇搞錯啊？點解你前後好似唔合一？點解你嘅教導、甚至你嘅律法都唔合一嘅？會唔會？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有咁嘅一種嘅諗法？其實如果你諗翻嘅時候咧，睇翻聖經嘅當中咧，你有陣時可能你會更加嘅混淆。點解會更加混淆咧？我哋依家一路學緊呢個嘅神所頒布嘅出埃及記20章嘅10句嘅說話，或者10誡嘅當中咧，呢10誡神係用邊個嚟到頒布噶？摩西嘛？摩西係咩人嚟噶？摩西係咩人嚟噶？摩西神揀選嘅人咯，係嘛？最簡單啦。摩西係一個偉大嘅人物咯，帶領以色列民出埃及，係嘛？去到神所預備俾佢哋嘅流奶與蜜之地咯。但大家唔好忘記，摩西係一個嘅殺人犯嚟嘅，係嘛？摩西殺過人嘅，點解神會揾一個殺人犯嚟到頒布呢個嘅10誡？其中第6誡就話俾我哋聽，不可殺人。揾個殺人犯話俾我聽，你唔好殺人啊！咁樣，咁你會唔會服神啊？係嘛？即係點解會神會係咁樣嘅咧？點解神會係咁咁特別要咁樣嚟到去做？如果你再睇咧，你更加係會對神咧有一個嘅即係懷疑。點解啊？你如果再睇落去頒布完10誡20章頒布完10誡嘅時候咧，
去到呢個嘅32章。如果你去到32章嘅時候咧，你會發覺係即係更加嘅奇怪。奇怪就係20章呢個嘅摩西喺西奈山上嚟到去得着從神而嚟嗰兩塊嘅石板。咁咧就跟住寫咗呢10誡。咁跟住我上次都講過啦，由21章開始一路去到30章，都係講緊一啲即係細緻啲嘅一啲嘅律法嘅問題。跟住如果你再揭落去就發現咧，嚟到32章嘅時候咧，即係呢個嘅摩西同約書亞落山嘅時候咧，就發生咩事啊？發生金牛犢嘅事件啊，係嘛？因為啲百姓話：喂，有冇搞錯啊？呢個摩西走咗上山咁耐都唔翻落嚟嘅，係咪喺山上死鬼咗啊？咁啊同阿倫講喎，即係同阿摩西個哥哥：喂，不如你帶領我哋啊！可能摩西死咗都唔得，都唔定啦。不如你嚟到去帶領我哋嚟到去敬拜神，帶領我哋嚟到去向前行啊！咁阿倫咪即係話嗰班嘅以色列民叫佢咧嚟到去做一個像嚟到去敬拜，咁佢就同啲人講：攞晒啲金器嚟熔咗，咁跟住就整咗金牛犢出嚟到去敬拜。咁當摩西同埋呢個約書亞落到山嘅時候，哇！聽見好嘈吵，約書亞仲以為係爭戰嘅聲音。摩西話唔係啊，唔係爭戰嘅聲音啊。跟住你會即係好似人喺度歌唱嘅聲音啊！咁當摩西同埋呢個約書亞行近啲嘅時候，行近啲個營嘅時候咧，就見到有呢個嘅金牛犢啦，又見到啲人喺度嚟到去跳舞啊、歡呼啊，喺度嚟到去敬拜神啊！其實係敬拜緊嗰個金牛犢，以為係金牛犢就係嗰個帶佢哋出埃及嘅神。咁聖經嗰度講就話呢個嘅摩西就發怒啦，發怒跟住咧，如果你睇到32章出埃及記32章27節嗰度，咁咧就摩西就點講啊？摩西就話耶和華以色列嘅神咁講：你哋各人要將刀跨在腰間，喺營中往來，從這門到那門，各人殺他的兄弟和同伴並鄰舍。利未嘅子孫照摩西嘅話行了。那一天百姓中被殺的約有3000，好離譜啊！即係我哋過唔到我哋嗰個嘅理性，係嘛？神呢頭頒布10誡。其中第6誡就話不可殺人，跟住摩西同約書亞攞完2塊石板落到山，見到啲人犯罪嘅時候，嚟到去敬拜假神嘅時候，就要神就要摩西嚟到去呼召利未人嚟到去攞起把刀，殺死嗰啲拜假神嘅嗰啲嘅以色列民。我哋覺得係唔能夠理解，點解神一方面係要頒布唔可以殺人，話音未落，係嘛？調翻轉頭，神就要摩西嚟到去帶領利未人咁樣做。我相信呢個係我哋如果認真睇聖經嘅時候咧，我哋會發現呢啲嘅問題，令到我哋可能會有一啲嘅矛盾嘅感覺。但係大家唔好忘記，大家要睇清楚嗰個問題在於乜嘢嘢？個問題就係在於屬神嘅子民，又或者係號稱屬神嘅子民做緊啲乜嘢嘅事情？話係屬神嘅子民，話係敬拜耶和華神嘅子民，卻係喺度拜緊佢以為嗰個就係耶和華神嘅嗰個嘅偶像。以至到遭來呢一個嘅殺身。你話神唔使咁嚴重係嘛？咪教導咯，慢慢教啦，慢慢教佢哋啦，佢哋會改噶，佢哋會改噶。但係
神喺嗰刻就係要咁做，就係要止息喺佢哋屬神嘅子民嘅當中嗰個嘅咁大嘅犯罪嘅行為，就係悖逆神，就係嚟到去誤以耶和華神為獨一嘅真神呢一個嘅罪。所以我哋從舊約嘅當中睇不可殺人呢一個嘅教導，或者呢個神嘅律例就係以上呢一個嘅教導。重點就係因為人係神所做嘅，只有神喺人嘅生命當中有主權。任何人無故或者係謀殺一個嘅人，必然受到神嗰個嘅懲罰。但係神亦容許一啲嘅情形底下，譬如打仗或者係一啲嘅神要佢哋嚟到去將嗰啲唔敬拜神，甚至乎會影響拖累以色列民唔再嚟到去拜真神耶和華嘅嗰啲嘅人嚟到去殺死。咁你話嚟到呢度嘅時候，咁即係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嘅挑戰，係嘛？好大嘅挑戰。或者我哋再睇多段新約嘅經文嚟到去幫助我哋更加明白點解舊約係咁樣嘅教導，不可殺人呢一個嘅教導。新約經文就係耶穌喺登山寶訓裏邊嗰個嘅教導。登山寶訓馬太福音第5章，耶穌嗰度講到：你們聽見有吩咐古人嘅話說，不可殺人，又說凡殺人嘅難免受審判。只是我告訴你們，無緣無故地向弟兄動怒的，難免受審判；凡罵弟兄是拉加的，難免公會嘅審判；凡罵弟兄是魔利的，難免地獄嘅火。呢一度，如果我哋驟眼望落去嘅時候，好似主耶穌對呢一個嘅不可殺人呢一個嘅舊約神嘅誡命嘅一個嘅延伸，係嘛？好似一個延伸，舊約就係講到不可殺人啫。咁另外一個層面就係舊約講到就話神要殺一啲嘅人，或者喺打仗嘅時候去打死人嗰啲就唔算數，因為嗰啲唔係故意嘅殺人，或者唔係去謀殺。但係嚟到新約，嚟到耶穌基督喺登山寶訓嘅教導嘅時候咧，唔單止講係不可殺人啦。佢嗰度講到話凡殺人嘅難免受審判，咁呢個即係同舊約頭先我哋睇嘅嗰啲嘅教導係匹配一樣啦。咁但係耶穌再加多句，只是我告訴你們，凡無緣無故地向弟兄發怒的，難免受審判；凡罵弟兄是拉加，難免公會嘅審判；凡罵弟兄魔利嘅，難免地獄嘅火。即係話意思，即係話無緣無故向弟兄嚟到去發怒嘅，都要受審判。審判係咩啊？咪就係同頭先所講嘅舊約所講嘅，即係以血還血嗰個嘅審判咯。點解會係咁呢？無緣無故地向弟兄動怒，點解會有無緣無故地向弟兄動怒呢一回事呢？佢唔係淨係講動怒，佢係無緣無故地。或者我哋又從聖經當中揾一個例子，睇下有冇呢種事情發生嚇。個例子咧就係、都係翻去創世記第一件嘅殺人事件。創世記第4章，嗰件事正正就係代表咗無緣無故地發怒同埋殺人嘅一個嘅實例。
創世記第4章第1節，有一日，那人和他妻子夏娃同房，咁那人大家知啦，就係亞當啦。夏娃就懷孕，生了該隱，便說：耶和華使我得了一個男子，又生了該隱的兄弟亞伯。亞伯是牧羊的，該隱是種地的。有一日，該隱拿地裏的出產為供物獻給耶和華，亞伯也將他羊群中頭生的和羊嘅脂油獻上。耶和華看中了亞伯和他的供物，只是看不中該隱和他的供物。講緊咩嘢？講緊就係話第一個人亞當同埋佢個妻子，神俾佢嘅從佢嗰個嘅肋骨嚟到攞出嚟做出嘅一個女人夏娃，佢哋同房就懷孕生子，生咗一個仔叫做該隱。咁呢個該隱咧就係種地嘅。咁然之後亞當同夏娃又生咗個仔，就係該隱個兄弟亞伯。而呢個亞伯咧就係牧羊嘅。咁兩兄弟有一日，該隱哥哥就攞佢地裏嘅出產嚟到去獻俾耶和華，而弟弟亞伯咧亦都將佢羊群當中頭生嘅同羊嘅脂油嚟到獻上。神就悅納咗亞伯嗰個嘅供物，但係咧就睇唔中該隱嗰個嘅供物。好多人咧嚟到呢度嘅時候咧，就喺度會諗或者係會講啦。佢梗係啦，嗰啲嘅羊脂羊羔好正噶嘛。我哋知道我哋教會都有一位姊妹好中意食羊脂羊羔嘅，特別香嘅。佢整親咧就吸引好多人去食㗎啦，所以有人成日都柯打，喂，你幾時整嗰個羊脂羊羔？唔係整個羊腩煲啫。我哋出去燒嘢食就話，喂，係咪今次又有燒羊腩啫？咁嘅即係嘛？神看為好的事，我哋人都看為好㗎嘛。神認為美味，我哋都認為美味。人就係咁諗法。但係呢個該隱就慘啲，因為種地㗎嘛，種地係啲咩嘢嚟㗎？啲土特產咯，係嘛？土產冇人中意食噶嘛，係咪？有得揀啊！我講有得揀嘅時候，梗係揀啲肉食，唔揀啲土產噶嘛，係嘛？人就會覺得，神都係咁噶啦，神咪揀啲肉食咯，唔揀土產啦，所以咪看中呢個嘅亞伯嗰啲嘅俾肉佢食，就唔睇重呢個嘅該隱俾嗰啲嘅土特產佢。唔好記錯咗喎，嗰個唔係神喎，神唔係咁樣喎，嗰個係邊個啊？嗰個係以撒嚟嘅啫喎，係嘛？以撒就係中意食野味啊，所以佢咪揀中個大仔咯，係咪以撒？嚇？唔得，我搞亂咗。揀中咗個大仔，因為個大仔成日打野味俾佢啊嘛，係咪？個細仔就成日都即係點講啊？黐住個阿媽。跟住我哋睇翻創世記第4章嚇，當呢個嘅該隱嘅供物冇俾神睇中，而佢個弟弟亞伯嘅供物俾神睇中嘅時候，聖經就講啦，第5節話。該隱就大大地發怒，變了面色。呢度講該隱大大發怒，佢點解發怒啊？佢發邊個怒啊？佢其實發怒就向神發怒啊嘛，係咪？佢唔係向個弟弟發怒啊嘛，佢唔係嬲個弟弟啊嘛。即係佢向神發怒，喂，變咗面色喎。即係無緣無故，個細佬有冇得罪佢啊？冇得罪佢噶嘛？你攞你嗰啲種嘅嚟到去俾神，阿弟弟就話我將我養嗰啲俾神啫嘛，係咪？獻上作為供物，冇 fair 係嘛？大家將自己辛勤勞作出嚟嘅一啲嘅收成嚟到去俾神，
fair，冇任何嚟到呢度，我哋冇任何睇到即係話兩兄弟喺度有啲咩爭競。你有你嘅專長，佢有佢嘅專長，係嘛？完全冇爭競。跟住落去，當呢個嘅該隱大大發怒，變咗面色嘅時候，神點對該隱講啊？神話：如果你問佢啊，問該隱，你為什麼發怒呢？你為什麼變了臉色呢？你若行得好，豈不蒙悅納？你若行得不好，罪就伏在你面前，他必戀慕你，你卻要制服他。即係神睇到該隱嗰個嘅面色啊，睇到該隱佢即係喺度發嬲發怒啊，亦都睇到呢一個嘅該隱嗰個嘅即係嗰種嘅怒氣咧，喺佢嘅人體裏邊不斷嘅嚟到去高升，無啦啦嘅喎，係咪？神係主權噶嘛，神有主權，神可以中意呢個，可以中意嗰個，可以中意呢啲嘅供物，可以中意嗰個嘅供物，冇相干嘅喎，係咪？係神就係唔好忘記，我哋翻去嗰個嘅一開始所講神創造嗰個主權啊，神有嗰個主權噶嘛。咁當然我哋人點知道神點解要咁揀啫？係咪？我哋唔係神嘛，頭先講過嘛，人唔係神嗰個層次啊嘛，唔知道神嗰個嘅點解要咁做啊嘛。咁我哋咪要順服咯。但係該隱就係唔係咁樣，該隱就係覺得喂，應該你揀我嗰啲啊，你唔揀我，你都起碼都公平一啲啊，兩個都讚啦。點解你淨係讚佢，淨係悅納細佬嗰啲，就唔悅納我嗰啲？所以以至到就出現問題啦。跟住落嚟係咩問題呢？第8節，該隱與他兄弟亞伯說話，二人正在田間，該隱起嚟打他兄弟亞伯，把他殺了。耶和華對該隱說：你兄弟亞伯在哪裏？他說：我不知道。我豈是看守我兄弟的嗎？耶和華說：你做了什麼事？你兄弟的血有聲音從地裏向我哀告，地開了口，從你手裏接受你兄弟嘅血。現在你必從這地受咒詛，你種地，地不給你效力，你必流離飄蕩在地上。神俾呢個嘅該隱嗰個嘅懲罰，神講得好清楚。神話你只要做好你自己，如果你唔做好嘅話咧，罪就伏在你面前。神已經警告咗該隱，但係該隱仲要係嚟到去將佢自己對神嗰個嘅埋怨，對神嗰個怒氣就轉移咗喺佢個兄弟身上。佢覺得只要佢個兄弟死咗，只要佢細佬死咗，就冇人同佢爭噶啦，佢就得蒙神嘅悅納。係咪諗錯咗咧？係咪諗錯咗咧？唯我獨尊？唔係噶，唔係嘅，聖經唔係咁講。所以呢個嘅該隱就係實實在在一個嘅好好嘅例子嚟到去證明耶穌喺登山寶訓第5章所講嘅嗰度所提到嘅無緣無故地向弟兄發怒，難免受審判。佢唔單止向佢個兄弟亞伯發怒啊，唔單止無緣無故嚟發怒啊，並且係咩嘢啊？並且佢係殺咗佢嘅兄弟，所以就受到呢一個嘅審判。不過佢好彩在咩啊？該隱好彩在咩啊？好彩在神頒布法律以先嚟到去犯呢個嘅發怒同埋殺人事件，以至到佢唔係話即刻嚟到去死，唔係即刻被神嚟到去處罰處死，
所以讓我哋睇到從呢一個嘅聖經嘅真實例子，我哋嚟到去睇到，幫助我哋更加明白神係嗰個嘅喺舊約當中嗰不可殺人嘅教導，並且新約耶穌基督係將呢一個嘅舊約嘅教導更加嘅嚟到去講解得清楚。點解啊？一個人殺人就係由首先對別人嗰個嘅懷恨在先，然之後就付諸於真實嘅實際嘅行動嚟到將對方嚟到去致死。人就係從心裏邊嘅恨開始，以至到嚟到去殺人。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嘅極大嘅一個嘅問題。神耶穌基督喺呢個登山寶訓嚟到去講深入啲嚟到解釋呢個不可殺人呢一個嘅律法，舊約嘅律法係話俾人聽，其實不可殺人呢一個嘅律法最終最針對嘅係人嘅內心出現嘅問題，人嘅內心出現咗問題，壞咗，以至到會出現嚟到去殺人呢一個嘅事件。所以耶穌嘅教導係針對人嘅內心。咁其實同成本聖經同神嗰個嘅教導係異曲同工噶，係嘛？完全一樣。神係唔係淨係睇表面噶嘛？神係睇人嘅內心噶嘛，所以神要教導人係要教導人嗰從內心開始噶嘛，唔係淨係話你糾正你嗰個嘅外表嗰個嘅行為就算數，但個心係更加緊要。個心如果唔改變嘅話，你外表行為更好都唔代表你成個嘅人合乎神嘅心意，就像呢個嘅該隱一樣。該隱有表面嘅對神嗰個嘅敬虔敬拜，將呢個嘅貢獻嚟到去擺上，但係卻係不得神嗰個嘅悅納，不得神嗰個嘅喜悅。耶穌唔係淨係停喺嗰個嘅叫人唔好無緣無故嘅向弟兄發怒。耶穌仲講，凡罵弟兄係拉加嘅，難免嚟到去公會嘅審判；凡罵弟兄係摩利嘅，難免地獄嘅火。拉加係咩嚟啊？摩利係咩嚟㗎？呢啲其實係我哋中文嘅翻譯嚟嘅。佢係原文嘅時候咧，嗰個意思其實拉加摩利嗰啲咧，即係講係，如果我哋今日用我哋嘅白話一啲用我哋嘅語言講得粗俗一啲，就話廢物嚟嘅，笨蛋嚟嘅，蠢到冇人有。哇！死啦！講到呢度嘅時候，可能我哋好多人對住自己啲細路都講過㗎喎，係嘛？都鬧過佢哋嘅。有冇啊？我有啊，我已經認咗罪嘅啦。點解神咁嚴格？一步一步更加嘅嚴格，殺人填命理所當然，無緣無故嚟到向人發怒，要受到懲罰、受到審判，正常。哇！講句說話，話句拉加，話句摩利，都要受神審判。點解？我哋又係翻去神嘅創造。人係邊個創造噶？人邊個創造噶？神啊嘛，係咪？神創造個人出嚟，你話神創造咗一個咩話廢柴？你話神創造咗個笨蛋出嚟？你話神創造咗一個咩嘢啊？蠢到加01嘅，咁即係你講緊神好蠢啫，你講緊神係笨蛋啫，你講緊神係廢啫，係嘛？所以點解耶穌教導話我哋唔能夠咁做？唔係話講句都唔得咩？自由講嚟噶嘛？我哋呢度係咪？尤其喺加拿大講乜都得噶嘛？講完咪算咯。原來唔係咁嘅意思。
原來聖經話俾我哋聽，我哋要翻去深層嘅，邊個創造你睇唔起嘅呢個人出嚟？神會創造一啲咁差勁嘅？你唔好忘記，神做第6日做完人嘅時候，聖經講咩啊？唔記得咗？神看着是好的啊嘛。如果你講神嘅創造唔好嘅話，即係咩啊？你咪仲勁過神咯，係嘛？咁咪即係同呢個嘅魔鬼撒旦嗰個嘅墮落係同出一轍。好啦，耶穌唔單止咁樣嚟到去教導，叫我哋唔好咁樣嚟到去做。話俾我哋聽嗰個嘅consequence， 即係嗰個嘅犯咗呢啲罪會有啲咩嘅問題。神卻係耶穌卻係喺登山寶訓嘅時候咧，教導佢啲門徒咧點樣嚟到去處理呢個嘅發怒、無緣無故發怒同埋殺人呢個嘅罪惡嘅力量，點樣嚟到打消咗佢啊？耶穌點講啊？講完嗰個嘅南面地獄嘅火，跟住落去23節，耶穌話：所以你喺祭壇上獻禮物嘅時候，若想起弟兄向你懷怨，就把禮物留在壇前，先去同弟兄和好，然後嚟獻禮物。你同告你嘅對頭還在路上，就趕緊與他和息，恐怕他把你送給審判官，審判官交付衙役，你就下在監裏了。26節，耶穌話：我實實在在告訴你，若有1文錢沒有還清，你斷不能從那裏出來。耶穌嘅教導就話：當你發覺有弟兄向你懷怒嘅時候，或者係向你懷怨嘅時候，你雖然你去緊咩啊？去緊做獻祭嘅嘢，去緊做敬拜嘅嘢，唔該你放低，唔好去敬拜字，唔好去獻祭字，做咗咩先啊？同嗰個向你懷怨嘅嗰個弟兄嚟到去首先和好。喂，你話我點知佢向我懷怨啫？我唔知啊，係嘛？我點知佢做緊乜嘢？我點知佢諗緊乜嘢嘢？我點同佢講啊？呢個咪又係內心嘅問題咯，係嘛？我哋嘅內心神都知道咯，唔通我哋唔知道？係嘛？我哋知噶嘛？人與人之間，我哋有冇彼此相愛？我哋知噶嘛？我哋可能唔需要話做出一啲嘅 against 嘅行為啊！我哋一句嘅說話，一個嘅眼神，我哋知噶嘛？係咪先？所以耶穌話俾我哋聽，教導我哋唔好再虛偽地獻禮物，唔好再虛偽地去敬拜神，搞掂咗人同人之間嗰個嘅關係。舊約聖經，我哋好熟嘅金句係嘛？何西阿書嗰度，神話我喜愛良善，又或者我喜愛憐恤，不喜愛祭祀，喜愛認識神勝於燔祭。神喜悅我哋嘅心多過我哋行為上邊所做嘅一切，因為神做我哋噶嘛，佢知道我哋嘅內心係點諗，知道我哋表面嘅行為係點樣，唔好用嗰啲嘅獻禮物呢啲嘅儀式呢啲嘅虛偽嘅外表嚟到掩蓋咗我哋對神嗰種嘅真誠嘅敬拜。第25節，你同告你嘅對頭仲喺路上嘅時候，就趕緊與他和息，恐怕他把你送給審判官，審判官交付衙役，你就下在監裏了。
你話有乜可能呢？同我對頭，我點會同佢同行啫？係咪？點會同行啫？總之就隔得遠遠啦。佢行左，我行右啦。佢行東，我就行西啦。唔係咁嘅意思啊！呢個還在路上，唔係話迎頭相見，我哋就唔碰面啊！依家還在路上，即係話我哋仲喺個人生嘅旅途嘅當中啊！話知你行東，佢行西啊！你兩個都仲喺人生嘅旅途啊！你轉左，佢轉右，兩個都仲喺個人生旅途嘅當中啊！耶穌係咁講緊，就話當我哋仲喺人生旅途嘅當中，如果我哋同人係有懷怨，同人係有對立、有對頭嘅，我哋趕緊嚟到去和好。呢個和好唔係話喂，我就下你啦，我遷就你啦，總之你話乜我就跟你乜啦，而係按住神嗰個嘅旨意，按住神嗰個嘅教導嚟到去和好。大家好熟嘅約翰一書4章，約翰話：人若說我愛神，卻恨他的弟兄，就是說謊話了。不愛他所看見嘅弟兄，就不能愛沒有看見嘅神。翻到去最終極嘅耶穌嗰個嘅教導嘅總結，就係愛。只有愛先至可以嚟到去改變我哋對別人嘅恨。只有愛，我哋先至能夠係喺神面前蒙悅納。如果我哋缺乏咗真正嘅去愛，彼此相愛嘅心嘅時候，我哋所作嘅一切嘅宗教行為都唔蒙神悅納，都唔得着人唔得着嗰個嘅益處。弟兄姊妹，原來不可殺人，最終極嘅教導，翻嚟就係人要彼此相愛。呢個點解耶穌基督喺呢個嘅約翰福音13章34、35節嘅當中，亦都係我哋今年嘅一個嘅主題經文裏邊所講，我哋要歸回彼此相愛。當我哋彼此相愛嘅時候，我哋就能夠fulfill 到神嗰個嘅由舊約到新約所講嘅不可殺人呢一個嘅律法，就能夠滿足神嗰個嘅心意。讓我哋一同低頭禱告。天父上帝，我哋感謝你。感謝你賜下聖經，你嘅話語，你將我哋人類嗰個嘅歷史嚟到去詳盡嘅記載，不偏不倚，冇隱瞞任何嘅事情，就記載喺聖經嘅當中，讓我哋好清晰嘅睇見神你俾我哋喺地上活着嘅呢一本嘅教科書。你唔單止淨係字裏行間，讓我哋嚟到去讀得懂，你更加係用你嘅話語，用你聖經嘅記載，讓我哋明了知道你嗰個嘅心意，讓到我哋唔流於表面，讓到我哋唔係淨係表面讀聖經咁簡單，而係真正嘅從你話語當中得着亮光。從你聖靈嗰個嘅啟迪開啟我哋嘅內心嘅時候，我哋得着生命。天父，你感謝你，求你幫助我哋，求你賜力量俾我哋，叫到我哋行走喺呢條天路嘅時候，我哋學懂學習點樣嚟到去彼此相愛，嚟到去榮耀神你嘅名。我哋感謝讚美你，聽我哋嘅禱告，奉救主耶穌基督名求。阿門。